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嚟到 Cantonese Fun Playgroup 越好玩遊戲組嘅溫習時間啊！冇錯啊！我哋今日又有另外一套嘅練習卡，等大家一齊溫習一下。今日我哋嘅練習卡就係形狀啦 ，shapes。我哋會講下唔同嘅形狀。你哋準備好呢套練習卡未啊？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一齊試下用廣東話講下呢幾種好平時都會見到嘅形狀喎。開始，四方形，四方形，四方形。四方形咧係有四個角㗎，所以佢個名就有個數目字四字喺裏面。你睇下你屋企裏面揾唔揾到啲乜嘢係四方形嘅？而家到你哋講一次啊！四方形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睇下仲有啲咩形狀先。長方形，長方形，長方形。長方形咧都係有四邊。不過咧，佢係有兩邊長啲嘅，另外嗰兩邊係好短，所以佢個名就係長方形啦。你又揾下你屋企有冇啲乜嘢係長方形嘅？而家不如到你哋試下講一次啊！等我聽下。長方形，冇錯啊，做得好好啊！下一個形狀，三角形，三角形，三角形。點解叫三角形？因為佢有三隻角咯。你諗唔諗到有啲乜嘢嘅食物係三角形嘅呢？不如而家你都試下講三角形，俾我聽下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Nice。到下一個形狀啦喎，圓形，圓形，圓形。圓形係圓咕碌㗎，冇角㗎。你又諗唔諗到有啲咩食物係圓形嘅咧？好啦，而家到你哋試下讀圓形，等我聽下先。做得好。到下一個啦，橢圓形，橢圓形，橢圓形。橢圓形梗係圓形個朋友啦，不過咧佢係拉長咗。橢圓形。你又諗唔諗到有啲乜嘢係橢圓形嘅咧？有冇食物係橢圓形咧？或者運動嘅球類係橢圓形？
不如你哋都試下講下橢圓形呢3個字啊！橢圓形，耶！下一個咯喎，呢一個就係星形，星形，星形，其實就好似一粒星星咁樣咯。我哋好多時見到啲貼紙啊，又或者畫圖畫畫粒星嘅時候，都係呢個形狀㗎。你都試下講一次啊！星形。就係咁啦，星形。你哋太叻啦！好，嚟到最後一個形狀啦，心形，心形，心形，就係一個心咯，代表愛啊、鍾意啊咁解。有好多時情人節啊，又或者啲蛋糕啊，又或者畫圖畫俾屋企人啊、爸爸媽媽、兄弟姊妹都可以加個心，代表我哋好鍾意佢咁解咯。你都試下講啊，心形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哋啱啱就溫習咗呢一套形狀嘅練習卡啦，大家都好俾心機啊，做得好好啊！記住咯喎，有咗呢套練習卡都要勤勤練習啊，咁先會記得晒所有形狀嘅稱呼㗎嘛。如果唔記得咗，咁咪睇返呢一條影片，就可以幫你哋記下㗎啦。好咯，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一齊再溫習啊！約定你啦，下次見。